有位原友係用 iPhone 14嘅，佢話想分享佢年初買咗祖先牌位之後嘅體驗，咁麻煩你分享啊自己。嗯，哦，好啊。如果我唔 show 個樣可以嘛？可以博可以士你好。哦，可以。好啊。首先好多謝呢個機會啦，我亦都好感謝博士。其實都 follow 咗你都好多年啦。咁由於我唔係成日喺香港，咁但係一有香港咧，我都會，你哋有啲聚會我都會去。特別係今年咧，就由於其實年幾前我已經聽過你話做一個排位，嗰陣時我都未有深入個感覺，因為消化緊，因為都唔係平啦，以我而家退咗休嘅情況嚟。但係去到最尾咧，我都覺得我已經思想咗一段日子啊，我覺得要做啊，為祖先做。你講得好好咧，就係話你唔知你某年某月某日你嘅祖先係點樣過身嘅時候咧，同埋我哋而家現有咁富庶啦，啲嘢都好充足嘅時候，你有冇諗到你嘅祖先？呢個好觸動我啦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做咗。咁我做咗之後咧，最主要原因咧，我亦都想翻我啲祖先咧係有不幸嘅發生嘅。我媽媽嘅祖先就係過年係喺二次世界大戰咧就炸死咗，亦都佢嘅形容咧就係喺現場，佢去揾翻佢爸爸媽媽嘅時候，佢係睇到爸爸媽媽啲腸都炸埋出嚟嘅。咁續到佢嘅後裔，佢哋剩下佢哋三姐弟，兩個仔一個女。咁而嗰個一路大到我，佢係佢阿婆湊大嘅，好彩。去到佢阿婆就佢嘅十幾歲，佢阿婆就走啦，冇咗爸爸媽媽，係受人欺負嘅。咁佢一路都即係都受苦嘅，以我理解。咁就係啊，咁佢都揾到嘢做啊，生活到啊，照顧有一個哥哥有一個弟弟嘅喺當年。咁佢一路成長就一路自立，好彩識到我爸爸，我爸爸好錫佢，咁就結咗婚啦。佢18歲就結婚，好啦。咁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佢阿哥咧，即係我諗都係佢阿哥大佢2歲啦。當年冇咩做噶，以前係做嗰啲做井啊，做嗰啲咩井啊，就有啲毒啊，有啲毒，係啊，有啲毒氣就死咗啦。咁你呢個一啦。若干年之後咧，佢即係我舅父，即係佢嘅細佬啦，就成咗家之後，以為好幸福啦，做揸的士。當年嘅揸的士唔錯，突然間癌症死咗，突然間癌症死咗，咁啊一家佢又留下咗啲仔女。去到我阿媽就去到60幾歲，佢60幾歲，佢一路都好健康嘅。而我當年咧，我就即係亦都係為咗工作，為咗創業。佢生咗成8個仔女嘅，有兩個死咗，唔係9個仔女，兩個細個死咗，有一個就大女咧就癌症走咗。哥哥咧，我嘅大哥咧，就喺我17歲嘅時候就俾車禍死咗。而我阿媽到佢嘅63歲咧，就好不幸。我唔知道，我哋唔識去處理嗰啲情緒病，唔知道佢係發生咗情緒病，或者佢嗰個刺激唔到，受唔到個刺激咧，佢自己就跳咗落街。咁我呢種係我人生嘅遺憾，我補救唔到啦。咁我唯有就係喺呢一方面咧，聽到你有呢個機會咧，我希望做女嘅，做一個補償。咁好啦，呢個發生咗，我好舒服，因為我覺得我唔知做唔到咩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做到呢啲嘢。咁我算好彩，我真係好好彩。雖然我家境唔係好，但係我都能夠可以揸住個喼去外國讀書，然後翻嚟香港發展，跟住再回流，即係2次。咁自己都儲咗一啲即係積蓄。咁我亦都買咗樓。咁買咗樓喺度，唔好彩咧，喺第二次呢次買樓啱啱係嗰啲時候，想退休，想揾個安樂窩，就買咗個貴嘅樓。但係我就即係呢幾年，我想好快賣咗佢啦，因為我自己手上有兩個嘅。咁我即係而家唔想年紀大即係退休，就學你話齋要即係有啲現金好啲會舒服啲。我其實好大壓力嘅都。因為你冇收入嘛。好啦，咁
我已經做咗啦。我到3月我翻美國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擺咗幾個月㗎啦，其實都好耐啦，一路都冇起色㗎，賣唔喐，我就好擔心嘅。咁你哋咧就俾咗個盒我㗎，我喺過年前你哋辦咗個，係啊我都有係啊係啊，到㗎，係啊。咁我就好惆悵，唔知點好，我就對住個盒啦。啊，祖先啊，如果你真係可以咧，希望賣到咧，我就好啦。即係我希望咁樣對話。咁係咧，跟住第二日，其實我第二日就飛㗎啦。竟然係第二日4點鐘有個 agent 打嚟俾我，有台客喎，你要唔要啊？我話啊，好啦，橫掂我都喺屋企等晏夜啲執嘢，我就第二日走㗎啦。係啊嚟啦，好啦，嚟到真係睇咗一個轉，落咗街5點鐘5點半打俾我，你個客有興趣喎，咁。不過當然我要落價啦，但係都係我願意落嘅。傾咗傾到夜晚，即係佢哋要傾。夜晚10點鐘打翻俾我，你不如再低啲咯。我唔好啦，你如果真係最低我呢個價，我係蝕賣噶嘛。咁佢話轉頭5分鐘打俾我，好，我哋而家半個鐘頭嚟，咁我就成交咗啦。我第日係飛嘅。我當時我都唔知感謝啲乜嘢，我覺得係好奇妙啊，因為係應該賣唔到嘅，我冇預算到，同埋唔會有咁嘅機緣嘅。以正常嚟講，咁好啦，咁我就賣咗之後，我個人唔知點解，我一路我係冇好瞓過好耐啦。之後嗰個幾兩個月咧，我啲嘢好順，我樣嘢冇人幫我去搬㗎，得我一個人。搞掂晒2個禮拜，飛翻嚟搬屋揾地方，乜都搞掂晒，成交成功。我仲今日請咗個新業主，大家做咗個朋友添，即係多謝佢買咗我大家做咗好朋友，即係交咗個朋友，即係佢又好開心。我呢啲感覺我唔識講，即係天俾啦，祖先俾啦，謝郭博士你哋一個機會啦，我好想分享啦。有啲人唔會明，學你話齋，有啲人唔明。佢唔明咧，佢睇唔到嗰個因果鏈啊！我可以舉一個例啦，你嘅 case 有可能就咁嘅，即係同你買嗰個人咧，有可能你前世嘅祖先嚟，其中一份子啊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大家都唔知嘅。但係咧，原來咧，你一行嗰個法咧，佢又將佢嗰啲卡瑪清咗之後咧，佢又有種感應咧，就撞翻你佢開心嘅。係好，即係佢個潛意識啊，即係反而係咁都好多謝。咁我其實我最重要，我嘅目的去做呢個牌位，我係希望我啲祖先安樂。唔止你過一條線噶嘛，你仲有以前過唔知邊代啲人，轉咗一個人海茫茫之後，你都唔知有嗱。我哋喺個古道講啦，同船過渡都收百世啊嘛。即係你能夠同埋機同埋坐船嗰啲人，同埋坐緊地鐵咧，都係前世有緣分嘅，有緣分喺度嘅。好啊，既然咁，你行將法咧，幫所有你過去嘅人，所有同有關係嘅祖先，所有嘅生命，同埋我哋同你哋做咁多功德回向俾佢哋嘅人咧，咁啊個個都係 upgrade 咗噶嘛。但佢可惜咧，佢無形無相啊嘛。但佢只係喺個潛意識咧，佢冥冥中咧就感應到出現嘅，係好神秘嘅。其實就唔神秘嘅，直情係有脈絡可循嘅。只不過而家我哋未去到嗰個境界咯，啲科學未去到追到嗰個，追到你又覺得原來好正常嘅。原來好多世前我同佢有個姻緣，幫我佢佢今日撞到我，佢好開心咁啊！見到我啲嘢佢中意，係咁簡單嘅啫。係好簡單咋？只等以前我哋半島有個細路仔喺半島開門口嘅，無端端有個遊客嚟到，中意咗佢啊，係咪？呢啲咪前世咯，認咗佢做契仔啊嘛。咁咪帶咗佢叫佢唔好做啦，跟佢翻去歐洲啦，咁樣咪原來嗰個係富商嚟嘅，係嘛？好神奇啊！宇宙間因為喺我哋嘅凡夫咧，只能夠講話不可思議，因唔係我哋普通人嘅智商睇到啊。
所以咧，明白。你係要有嗰個心經所講嘅深層次嘅觀察智慧咧，你先睇到呢個過去未來嗰個因果咯。好，我仲要多多學習啊。係啊，深奧啊，深奧啊，所以我咪係叫啲人，大家你淨係做好事得噶，你唔好理。佢即係你一做咗好事，你個人嗰個卡瑪咧就減輕咗，咁你就噏機咗咧，咁你變咗撞到嘅人嚟你身邊咧，有另外一個層次啦嘛。同埋你嘅視野睇個世界又唔同啦。咁啊，我好多謝你分享，多謝咁高嘅智慧啊！多謝。冇啊，我哋人世間人類嘅社會係大家去傳承嘅知識先係發展啫嘛。我哋回輸知識俾人，將來我自己都享受翻噶，啱嗎？好。既然間我哋有正面嘅力量，點我哋唔去發揮咧？係嘛？咁我哋再啲發揮啲正面嘅力量，嗰啲負面嘅力量咪影響我哋唔到咯。你又唔需要理佢噶，佢有佢嘅因果噶嘛。做好自己不容易噶，能夠人生我做好自己已經不容易，好嘛？多謝你嘅參與咯。喂，大家記得啊，即係呢啲好事咧，你介紹到親戚朋友嚟參與咧，都係一個善行嚟噶，唔緊要急，唔使急嘅，唔使急嘅。你俾啲資料嚟睇就得噶啦，好嘛？好，多謝。我會分享我嘅經驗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哋，多謝，好，拜拜。